一覺瞓醒就係陽澄湖嘅無敵湖景，全程享受2晚頂級悅榕集團旗下嘅粵樓酒店。廣東旅遊推出雙粵江南5天直航團，用最 hea 最優雅嘅慢步伐帶你探盡江南最奢華嘅度假享受。香港直飛上海，唔使轉機執行李嘅煩惱。去蘇州漫遊4大名園衝浪亭同埋北塔報恩祠，夜晚再去到全新打造、充滿宋韻嘅濮源時尚古鎮，好似行入咗一幅流動嘅宋代水墨畫入邊。行程仲特別包你喺西湖太子灣嘅黑珍珠餐廳，一邊嘆住超有儀式感嘅燕窩雪糕火鍋下午茶，仲可以親手體驗非遺戚線製作。漫遊有800年歷史嘅南順古鎮，一路上美食好豐富，有湖慶魚塘藥膳、地道茶香雞同上海嘅本幫菜，餐餐大飽口福。全程入住4星或5星品牌酒店，陽澄湖粵樓酒店、湖州老村粵樓酒店，2間都係悅榕旗下嘅頂級酒店，俾你享受最治愈嘅5星睡眠。我哋保證全程絕冇自費景點，等你可以100%安心去嘆世界。團費僅需1999蚊起，5天直航行程，機票、酒店同美食，廣東旅遊都全程幫你打點好晒。想過一個不一樣嘅精緻假期，即刻評論區留言江南攞行程啦，或者撥打廣東旅遊熱線香港各大門市報名。我係廣東旅遊嘅宏仔，我哋下期見。